錯手殺死咗對方嘅嗰種感覺，即係其實我係想同人進行交流嘅，但係我交流咧會導致對方嘅死亡之類嘅。係啦，即係呢個斷裂咗嘅一個狀態。意象咯，係意象。針對住呢種，呢個係一個高潮位嚟嘅，我會話喺呢個故仔入邊，但係點樣可以喺裏面 present 到？係咯，我都係覺得佢成個 concept 都好完整啦，跟住都有係咯，好都係成套好完整嘅論述咯，但係比較難喺目前呢個狀況嘅作品上面體現到出嚟咯。但係我相信你會有更加多時間，你係絕對做到你想即係直接喺呢嚿嘢上面表現到你想表現嘅嘢咁樣。我會覺得咧你好完整嘅，係一個好好睇一個 presentation 嘅好睇嘅話咧，所有人都好投入啦。跟住係有啲唔同嘅變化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好完整、好好睇嘅 present 嚟嘅，即係我覺得哇，你啱啱錯過咗啲好好睇嘅嘢，我會話係好好睇嘅，係啦，值得落片嘅呢個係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要 judge 嗰啲點樣咧，係講翻你嗰個故仔啊嘛。其實你個故仔中間第3層去第4層嗰個咧係好重要嘅一個位嚟嘅。佢係唔係跳水咧？我覺得太多啦！突然間多咗呢個跳水，我淨甩晒拎，我唔明點解要跳水。我覺得跳水呢樣嘢，跳落去咩跳中跳半就死，我完全唔明點解要跳水。我覺得呢 part 跳水可以掹走佢，係啦，可以冇需要跳水嘅。咁呢個係一個超級 sculpture 嘅一件作品嚟嘅，即係佢唔似係一個人使用嘅作品，佢似係一個觀賞型，佢會自己喐，佢會有唔同狀態、唔同時間有唔同狀態變化嘅一個建築物嚟嘅。佢未必個 scale 大到係住得喺裏面嘅，就可能係睇到可能係幾層樓，但會識得喐嘅變化，根據唔同嘅情況啦，咁樣嘅一個作品。我會用佢係一個似係一個 installation type 嘅作品嚟嘅。裝置藝術，裝置藝術感受型係同嗰個人嘅體驗係有啲關係嘅，但係咧個重點咧其實係應該落喺殺咗人嗰一刻。嗰個專業斷咗啊！呢個唔係好強啊，我覺得最強係幾時咧？係你啱啱拎起出現錯誤，mất咗斷開咗嗰刻就超級強，我覺得。最強係呢一個失誤位，佢應該有拍到嘅。嗰個我哋揾翻嗰一幕咧，突然間斷開咗，其實呢個先係你個 project 最重要嗰下。我頭先冇意識到呢件事。我就叫佢停低，跟住你係咁搞佢啊，就蝕咗啦！你試下再喐多次做翻嗰個狀態，跟住你就會感受到。係啦，其實佢咁樣先會感受係。係啊，佢哋咁樣好係第3層同第4層中間嘅地方。你拎起應該係第3、第4層中間嗰個斷裂位，其實 exactly 就係你講緊嗰個嘢，係啦，嗰個斷裂層面啊，嗰樣嘢係最重要嘅，係啦，即係其實你可能唔需要表演添啊，可能係其實你可能快啲抽樣。係啦，你轉一轉啦，大概係咁嘅樣啦，係啦。轉一轉。邊位係啦，其實啱啱嗰個狀態係咁樣噶嘛，佢係咁樣卡住咗啊嘛。未卡到，可能多個幫佢小電波幫佢卡一卡個位。咁咧呢一個狀態咧，先係其實係嗰個人性嘅斷裂咯。佢仍然你望到佢仍然係一個金字塔，係一個完美嘅金字塔啊！手工好靚嘅一個完美嘅金字塔。咁但係好啦，我可以唔使㗎啦。佢仍然總之我哋眼望到佢仍然一個維持嘅一個完美嘅狀態，但係原來佢斷裂咗。咁呢個其實我會話呢一個就係嗰種，反而係仲搖搖欲墜咯。咁當然佢係倒轉3個人又好，佢係一個金字塔都好啦。反而如果你咁樣搖搖欲墜之下，呢一個形態好似好穩陣嘅金字塔，嗰個係最正嘅，我會話。咁樣金字塔啦，跟住中間斷開咗，嗰個系統係最有趣嘅，因為就好似人本身嘅專業好似好強大，即係我哋嘅內心世界好似好強大，我哋人人都好似追求緊嗰種精神狀態、精神價值嘅，但係原來唔係嘅喎，我哋可能會因為一個嘔吐一件小事，我哋嗰個精神狀態就爆裂，我哋嘅專業原來係咁簡單可以被肢解咗嘅，咁我會覺得你 present 呢個中間嘅重點係仲有趣過講完大輪都好似睇一大輪嘅所有嘢咯，係啦，跳水你有冇發覺係完全唔關事㗎？即係你聽完之後其實跳水係我完全唔明點解，我係唔明點解有呢個跳水出現嘅。因為嗰個跳水係只要你一失足咁樣，可能就真係會死。但係唔係因為 Minecraft 入面個機制就係你跳落啲水度唔會死。你哋打太多機啦，你哋。佢個機制係即係咧，你如果跌落去嘅時候係，如果跌落去嘅時候跌到平地或者係其他方塊係會死嘅，但係你跌落啲水度就唔會死咯。天啊！你打太多機啦，抽離啦，唔該。係啊，邊個啱你一齊打太多機啦？係啦，咁樣咯，即係嗰個半斷裂嘅狀態。再講咩啊？係啊，
好似講到切腹咁樣啦，即係我成個我成個 MMPA 作品嘅其中一個高潮咧，就係切腹嗰一段啊嘛。咁其實切腹呢個行為咧，佢就係一種體現人類嘅尊嚴脆弱嘅地方，就係咧佢為咗掩飾自己嘅恥辱啊等等，佢要保存呢個尊嚴，所以佢要切腹。但係如果真正保存尊嚴嘅方法咧，佢就應該繼續去挑戰落去啊嘛，即係佢就要繼續即係。咩最偉大嘅英雄主義就係當認識到呢個世界有幾咁嘅狗屎嘅時候，佢仲會生存落去。咁呢個就係唯一嘅英雄主義啊嘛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切腹嗰啲人咧，或者都係弱者。即或者講佢係啊，即其實係有少少弱小嘅，即係所謂嘅武士道精神咧。武士道精神其實佢就講啲咩保家衛國嘅嘢，點解要為咗保家衛國犧牲自己嘅生命咧？所以咧，我就覺得既然係咁嘅話咧。就即係呢個尊嚴，人類尊嚴呢樣嘢唔可以求在外者，要求在我者啊嘛。所以咧，成件事就跳水咯，就跳去中間呢度咯。咁中間可能會揼死啊，但係如果真係跳到入去嘅話咧，咁就係一種自我實現咯。所以其實呢個講緊嘅係一種自我實現、自我超越嘅建築。死咗咪死咗，死嚇！即係你唔合格咯，我都未過。使唔使針對你嗰篇嘢？好啦，咁我而家擁諗一下咯，好啊，咁我而家擁諗。之後咧，仲有一個地方，就係我砌嘅時候咧，我先至發現嘅。你發現咗啲咩？個名有冇錯啊？冇個名冇錯。等我一陣啊，技術問題，我要睇佢邊個打邊。你而家砌翻啊？其實佢係可以。stop，轉一轉。嚇？連你個人都轉一轉。好，咁樣幫我影張相先呢個位。影啦，hold 住。哇！你唔好放上去。唔係因為佢原本係實淨啲嘅，我唔知係。我哋就係要啱啱嗰種破碎感。我明啊。好。好啦。係咪差唔多啦？火藥已經。係啊，即係其實呢個就係我成個 present 嘅可能高潮位啩，我當。係啊，佢反過嚟咧都幾結實下。哇！咁樣咯。你試下拎放低，好快咁樣開始。之前。人嘅尊嚴就喺呢邊，好好脆弱啊！啊！因為係啊，我要調翻轉放，好煩啊！呢嚿嘢好煩啊！其實呢個都係意外發現㗎，我一開始冇 expect 會咁樣㗎，大概咁樣嘅情況。好，comment。係咪完啊？係啊。我啱啱睇咗一個小表演。魔術呢個第二個 MMPA 啊！你話邊個有份玩嘅？我覺得火藥嘅每一場 present 都係 MMPA 咁。佢每次啲嘢都係永遠都係好令人好新奇，好 shock。你永遠冇一次唔期待火藥嘅嘢。好啊，多謝。雙重否定。係啊，係啊，就係咁咯。之後咧，即係我知我頭先講嘅呢個唔知咩馬斯洛需求理論，應該都係一種都可能大家多多少少都睇過咁樣嘅圖畫。有少少唔同嘅，有時我哋你去到讀中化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哋嘅中化項目咧，講緊人類最基本生活需求啦，最高嗰個係講即係最高層我哋係追求真善美咯，係有少少類似精神價值，同一皮嘢嚟嘅，係啦，人嘅精神價值追求緊嘅乜嘢咯。好，今日呢邊咧話都唔大聲啊！唔會諗到係咁，同埋即係一般建築，大家就係好平常嘅。我冇聽佢。多咗。係呢邊咧 Alvin 咧，我哋唔好讚啦，讚已經大家啱啱佢驚嘆聲已經係好滿足啦。已經係一個好滿意嘅讚嘆啦。我哋有啲點樣針對下佢講嗰樣嘢，人類嗰個需要嘅金字塔啦，去到最後冇咗尊嚴。即係錯手殺死小孩，因為嘔吐自己嘅嘔吐殺死嘅小孩，錯手咪特登殺咗佢㗎，係咪錯手殺？即係嗰種想同識嘅朋友去傾訴自己嘅心情，然之後
大概咁嘅樣啦嚇。咁我嘅嗰個MMPA 咧，其實係或者我講一個概念啦，就係應該我好多人都聽過嘅，就係嗰個唔知咩馬斯洛嘅嗰個人類需求嘅金字塔啦。係咁，佢就有5層嘅。我等下睇下，即係咁樣嘅嘢啦。最底層嘅咧就係生存需求。咁即係我一開始嘅狀態，我開始咧係好似一條水草咁樣咧，因為我係冇搭啦，所以我開始有條水草，我係咁樣喺度咁樣嘅。咁其實就係維持基本嘅水分、太陽、氧氣，我就可以呼吸到、生存到啦。所以呢個係滿足咗我生存需求。咁滿足咗生存需求咧，我就要安全需求啦。咁我安全需求即係呢個闊啦嚇。之後咧我就係要去周圍探索，所以我會探索，係啊，探索。咁我咧就要保持住自己嘅安全，所以都係一種安全需求之類㗎啦。咁社會需求咧就係我開始接觸人類啦，就係我一個 Sedgwick 嘅假髮支架咧係放喺台嘅一邊嘅好近觀眾席嘅一個角落頭嘅，係。咁就係簡單嚟講，就係我開始要同其他人接觸啦，我意識到有其他人嘅存在啦。咁點知咧，我同呢個假髮支架相處嘅過程中咧，我一嘢嘔吐咗喺佢個頭嗰度。係啊，我一嘢嘔吐咗喺佢個頭嗰度，之後咧佢個頭就甩咗，之後咧我咧就好似錯手殺人嘅13歲兒童一樣，十分嘅惶恐啊！之後咧就要 back， 我就翻去我嘅 stage 嗰度啦。我翻去我 stage 嗰度之後，我好驚恐啊！之後咧我咧就需要自我實現啦，因為我尊嚴冇咗啦，我竟然錯手殺咗人呢種咁唔道德、咁 immoral 嘅嘢，咁我就切腹，我就要去謝罪，我就要去死。之後呢個咧就係呢個自我實現嘅需求啦，我係放喺呢度嘅。第4層係咩啊？你未講第4層。哦，第4層係尊嚴需求。係咁樣，其實呢個三角形咧，正常嚟講應該係正三角形嘅，即係應該係咁嘅樣嘅。但係點解我會將佢倒轉咧？點解我將佢倒轉？因為三角形佢睇上去就係一個好穩陣嘅嘢啦。咁乜嘢最唔穩陣咧？就係一個倒轉嘅三角形咪最唔穩陣咯。我講緊廢話。所以咧個尖咧，佢係埋喺呢個倒三角形入面嘅。咁其實我一開始嘅設想咧係諗住將呢個嘢放喺下面嘅，但係咧因為可想而知佢呢個就係立唔住，所以咧我就放棄咗啦。我就咩唔住啊？即係立唔住啊！即係佢冇辦法，係啊。所以我就轉念一想，我將佢整成一個水池，就放喺中間咁樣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呢個係一個跳水裝置嚟嘅，但係咧，即係唔知大家玩 Minecraft 嘅時候咧，有冇玩咗一個遊戲，就係中間得一個水池嘅窿？冇錯，就係嗰啲嘢，就係嗰個心跳水立方。咁樣你就從高處，我跳穿梭，中間可能會笪死，但係咧冒住呢種生命危險都要實現呢個自我超越啊，即係實現自我呢種事情咧，所以咧佢呢個就會變成一個咁樣嘅嘢，入面就裝住水，之後咧好似聖杯一樣放喺中間，放喺中間呢個位置啦。嗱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從呢度望落去咧，係好錯綜複雜嘅一個咁樣嘅狀態嘅，係啊，咁樣嘅。哦，冇錯啦。佢其實係真係超唔穩陣㗎，我從嗰邊行過嚟，我都驚我要重做啊！我要下次先 pre 到，係咁樣嘅狀態嘅。你唔好黐嘅。冇黐啊！我係死都唔會用白膠漿。紙嘅唔係膠之後。呢個最高層次嘅要求。係啊，冇錯！哇，你好勁啊！你直接點中我頭先都冇諗到嘅嘢，就係我唔用白膠漿，即係我呢啲穩固嘅嘢唔用白膠漿。嗱，呢度我用咗白膠漿啦，因為我一開始嘅時候做，因為我開始做嘅時候咧，我開始黐個班嘅時候，我開始唔係，即係我講緊嘅係。我講緊嘅係呢個穩固層面上，我係唔會用白膠漿，因為佢係一個搖搖欲墜嘅嘢，我就要講人類咧，佢嘅尊嚴就係一件好脆弱嘅嘢，佢一拱就冧嘅。係啊，人嘅冧嚟㗎。你而家表演嚟啦！一陣先，先俾我珍惜多一陣佢好唔好啊？然後咧，死啦！甚至乎
烈嘅狀態。如果佢係一棟建築物，嗰個人行到去好局促、好局促，上到突然間有個唞氣位，咁佢係咩感覺咧？咁你可以探討下呢樣嘢咯。係咯，係喎，即係係咯，係啊，係啊。即係你要同埋可以做唔到呢樣嘢㗎嘛？可以係佢就算咁樣問題，其實真係幾穩陣嘅，即係每一嚿都有些少錯誤，每一嚿都有丁丁咁多嘅錯誤，佢哋都好玩㗎個 project。但係你要好明顯知道佢本身係一個嚟自完美嘅一個狀態啊嘛。但係其實你就係講緊人完美同唔完美，丁丁咁多嘅挫折就可以令人崩潰。呢一個狀態，其實係咪切腹唔係好重要嘅，對我嚟講，係啦，即係佢係咪到底佢點樣切法？你嗰個sketchbook 裏面寫咧如何切法咩麻痹啊，切完之後留嗰啲腸啊，其實嗰個唔係你個 project 嘅重點，佢只係其中一個 presentation 方法咯。係啊，即係好似條魚咁樣咯，佢係其中一種 present 嘅方法嚟嘅啫，切嗰下。咁但係你要營造到嗰個概念係最重要。就算你係咁樣少少微微彎咗，咁你都可以做到嗰個狀態。個看似完美，但係原來有啲嘢係令到佢但係因為其實我唔想整呢個，即係如果整呢個話，我會好唔滿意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係太容易等到啦，即係太容易展現唔到佢嘅嗰種感覺，所以我先將佢倒轉，即係我倒轉嘅時候，我發現，誒咁樣卡到喎，咁我再倒轉咯，即係咁樣玩法，好玩。係啊，佢就好似係一個積木咁樣做得都幾開心。但係對於過程嚟講，呢個係絕對係超級好嘅 inspiration 嚟嘅。呢個過程係非常好嘅。我係幾覺得你應該向呢個做法嘅。係啦，你係可以研究下呢類藝術咧，即係小喐動嘅藝術呢一種方法。即係好似變魔術咁樣。installation 咯，但係就唔好太沉迷，唔可以太沉迷。你有啲太沉迷呢個呢個下，但係你咧每次你當咧做 design 係一個藝術嘅過程，即係創作係一個實驗嘅過程啊。你要留意你做嗰個實驗嘅中間個過程有啲咩新嘢出現咯。係啦，我估你呢個係幻想中好跟住你幻想嗰個完美嘅狀態去咯。咁但係你望唔到中間嘅可能性。係啊。太過跟住條 track 行，但係原來中間嘅過程係更加有趣，即係我哋望到覺得好有趣咯。我哋拎起原來中間有少少唔完美嗰個先係最有趣嘅。都係。但係係 good try 嘅，我覺得你呢個堅持不錯嘅，係可以嘅。但係如果時間有限制嘅話，就中間 explore 多少少。你要中間記錄晒咁多幕，你試過幾多？係啊，我之前仲有諗過好多，例如我諗住喺呢度整一啲。即係喺呢度整，即係每一層咁樣整一個幕，之後中間穿幾個窿咁樣，即係咁樣望落去，其實得一個窿咁樣可以睇到個地面。你仲可以做係外表好似好完美，裡面係另外一啲狀態都得嘅。係啦，但係你反而一開頭因為跌晒啦，一開頭嗰個咧叉嚟叉去嗰條嘢咧，我就有少少 question 啦，即係點解要嗰幾條嘢叉喺度咧？冇咗又會點咧？其實呢幾條嘢叉喺度，我原本係想營造佢哋之間嘅空隙嘅，即係佢中間有啲空隙咁樣。有啲突兀啊，即係睇到三個人有少少唔 match。係啊，令到有少少覺得你係咪想做啲咩咧？即係雖然我嘅呢個穩固其實全部都係用三角形，因為嗰時都係咁樣做嘅。三角形係其中一種係最穩陣嘅 structure 嚟㗎，其實喺呢個世界裏面。係啊，所以。係啊，但係即係佢成個用三個嚟構造嘅，但係其實一擁就冧嘅，即係呢件事都係我想表達嘅。係。但係要記住下，如果空間建築咧，我哋下一次係唔俾你做啲喐動嘅嘢咧，咁你就未必諗到嘅。係啦，你要將佢 fix 咗喺某一個狀態，呢個係下次俾你嘅挑戰。同埋下下都可以推冧，啲樓唔可以推冧㗎，即係我唔可以推冧自己創意書院㗎，你唔可以㗎。即係嗰啲拆二代。係啦，但係good work 嚟嘅。好。同埋我見你琴日應該你唔係做咗好多時間嘅。我琴日係啊，我琴日出咗去校慶玩咗。係啊，去完校慶之後我翻嚟啦，翻嚟嘅時候應該係咪七點幾到啦？7點幾嘅時候我收到翻嚟嘅信息，仲有1個鐘呢度就閂門啦，然之後就拎起嗰塊板同埋板咁樣，之後我就諗住去 M 記做啦，之後 M 記咧又俾職員阻止咗下咁樣，係啊，俾職員阻止完之後咧，我就同我以前嘅同學喺度傾緊佢嘅原創故事，完全唔關事，所以其實呢樣嘢係我今日先做嘅。所以你用嘅時間唔係好多，
我會睇用嘅時間唔係好多，但係出到呢個成果係好嘅。不過下次再試下花多啲時間喺嗰個實驗裏面。太過跟住自己個腦嗰個 preview 去做呢件事。但係我估你呢種性格咧，中間探索嘅過程應該可以多啲嘢出到嚟嘅。係。探索嚟嘅你應該同埋係實驗嚟嘅。咁我講到你多啲。係啦 ，very good 啦。呢個 model keep 一 keep 佢都可以。其實我覺得佢點樣睇都幾好睇。係啊。好多種用法。係啊。佢就係一個。啲儲物櫃。係啊，好似個櫃員。好。佢真係好好用。好，我哋最後一個。